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琴日上載咗買足老鬼呢個故事，唔知大家有冇聽呢？我想講翻我對呢個故事嘅睇法。呢個故事嘅背景係發生喺60年代嘅土瓜灣，係真實嘅，因為當時咧我屋企嘅長輩係住喺土瓜灣，佢哋親耳聽到當時賣粥嘅小販係咁講嘅。就話佢哋凌晨嘅時候喺後巷煲粥嗰時咧，係見到有個男人得返上半身。咁當然啦，我故事裡面話佢又走嚟買粥啊，擰轉背之後啊唔肯走啊，咁呢啲係我作嘅。但係呢個基礎就係見到一個得返上半身嘅男人，呢一個係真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鬼故咧，其實好多地方都聽過翻嚟㗎啦，例如以前啲報紙有啲鬼故嘅連載，咁呢一啲嘅橋段就成日見㗎啦，即係都係屬於好老土嘅鬼故嚟嘅。但係咧原來係真實嘅，真係有人遇過㗎。另外有一啲又係老橋段嘅鬼故，例如有個的士司機夜晚載咗個乘客。咁咧，到落車嗰時咧，想嗌個乘客落車，但係望轉頭見唔到個乘客啦。咁咧，通常就發生喺夜間的士身上嘅，即係故事嘅情節係咁樣啦。但係都真係有人試過㗎喎。以前我屋企嘅長輩咧就識啲屋村師奶啊。咁佢話佢嘅老公係揸的士，揸夜間的士，真係有咁遭遇過㗎喎。斷估冇人攞自己老公撞鬼呢樣嘢去講笑啩，所以有啲老掉牙嘅鬼故情節咧，其實係真嘅。我發覺當年嘅人咧係會遇到呢一啲嘅情況㗎，真係一啲好經典嘅鬼故情節。什麼淨係見到個上半身嘅人啊，揸的士到落車嗰時又見唔到人啊咁。呢啲上一代嘅人係見得多啲㗎，甚至乎話即係見到自己死去嘅親人啊，同埋甚至乎話聽到死去嘅親人叫自己啊，唔淨止見到嘅親人啊，仲要係叫自己啊。呢一啲我都聽即係我嘅長輩咧親身有經歷過㗎，但係全部都係年紀好大嘅長輩嚟㗎，即係上一代嘅人係會經歷多一啲呢啲㗎，而家嘅人就好少話經歷呢啲，通常都係講鬼故咁講。咁唔知係咪即係上一代嗰個環境社會簡單啲，同而家個社會嗰個磁場唔同啊，所以以前啲人就容易有觸感呢？呢樣唔知啦。但係咧，我增設咗呢一個72行嘅鬼故，個目標咧就係講晒72行嘅鬼故事啊。咁我一個人咧就好難收集晒72行嘅鬼故嘅。如果大家有提供嘅話咧，就歡迎投稿，等我聲音演繹。我嘅目標係講晒72行嘅鬼故事，希望大家訂閱支持。另外我都計劃聲音演繹披頭四傳奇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係披頭四嘅歌迷嚟㗎，唔知你哋係唔係呢？咁如果係嘅話呢，呢一個頻道就絕對啱晒你啦。咁如果係欣賞呢一個頻道嘅創作，請訂閱支持啊，多謝。